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聯發公司細胡生。今日咧嚟到荃灣樂遊區咧，幫客人咧裝咗幾隻磁石式嘅蚊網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磁石式蚊網裝完之後嘅操作同埋個效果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咧已經裝咗個磁石式蚊網啦。咁我哋咧要開呢個窗咧都好簡單嘅。咁我哋首先揭開個磁石式蚊網啦，跟住打開個窗，跟住就咁閂翻個磁石式蚊網。咁就可以做到咧通風啦、防蟲防蚊嘅效果。好，除咗房間有裝之後咧，我哋咧客廳咧都裝咗同樣嘅磁石式蚊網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個網面咧係一個淺黃好密身嘅網嚟嘅。咁裝完之後咧都好高清，係啦，做到透風同埋防蚊防蟲嘅效果。仲有咧就係廚房啦，你見到咧廚房客人咧都經常性會打開個窗嘅，咁我哋咧都幫客人咧裝咗呢一款磁石式蚊網，咁一樣啦，都係可以揭開個網同埋開窗閂窗。更重要咧就係咧呢個網咧係可以拆落嚟清洗嘅，咁啊可以成個網咧打開，然後攞落嚟清洗，然後咧貼翻上咧都非常之方便。Thank you。如果大家都想喺屋企安裝呢款磁石式蚊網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我哋係聯